喺我哋開始禱告之前，我想先講幾句說話，然後我哋一齊禱告。當你思想神嗰種無條件嘅愛，你會發現神嘅愛覆蓋你生命每一個角落。當你處於危險嘅時候，神嘅愛保護你；當你犯錯嘅時候，神嘅愛饒恕你；當你心情低落嘅時候，神嘅愛向你施予憐憫。一份愛帶嚟嘅平安係世界上冇任何地方可以揾到嘅。神嘅愛安穩你嘅心思意念，無論你正係面對緊啲咩風暴，神嘅愛都能夠帶俾你永生嘅盼望，一個能夠帶你度過艱難時刻嘅應許。神嘅愛就好似永不止息嘅河流，不斷更新滋潤你，俾你無數次重新開始嘅機會。神嘅愛無邊無際，超越你能夠想象嘅。然而，即使神嘅愛一直都喺度，你仍然需要親自接受佢所俾你嘅恩典。你需要敞開你嘅心，讓神嘅愛從裏到外去改變你。當你預備結束一日嘅生活，我邀請你打開你嘅心，領受神所俾你嘅一切，接受耶穌基督作你嘅主。佢就係嗰位為你捨命嘅主。歡迎聖靈成為你嘅安慰者，你嘅老師，用真理同埋智慧引導你，讓神嘅話成為你生命嘅方向，照亮你嘅道路。神接納我哋唔係因為我哋完美或者值得嘅，而係因為神無窮無盡嘅恩典同埋愛。無論你有啲咩缺陷，無論你而家光景係點樣，神都預備好要接納你。只要你願意離開罪惡，打開心，迎接耶穌，佢必張開雙臂歡迎你，用佢嘅恩典同埋慈愛大大充滿你。所以喺你入睡之前，讓你充滿住耶穌基督嘅同在，讓你心中嘅寶座讓俾佢，讓佢成為你生命中最重要嘅一位。當耶穌喺你生命中成為你嘅中心嘅時候，一切都會變得井然有序。你嘅憂慮、恐懼、焦慮都會被神嘅平安同埋同在所取代。讓神引導你嘅思想、行為同埋決定，帶領你走喺公義同埋真理嘅道路上邊。而家就讓我哋一齊敞開我哋嘅心，嚟到天父面前禱告。親愛嘅主，感謝你帶領我嚟到今天。有好多嘢本來可以出錯，但係因為有你與我同在，保護我，免我受危險同埋傷害。你喺度每一分每一秒都看顧住我。我向你獻上深深嘅感恩，感謝你今日讓我完成嘅一切，感謝你賜俾我力量同埋智慧，亦都感謝你嘅恩寵臨到我。你係保護我嘅盾牌，你嘅愛係我嘅避難所，你嘅恩典係我嘅扶持。正如詩篇第28章第7節所講，耶和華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盾牌，我心裏倚靠他，就得幫助，所以我心中歡樂，我必用詩歌頌讚他。主啊，當我軟弱嘅時候，你係我力量；當我脆弱嘅時候，你係我盾牌。我個心倚靠你，而你總係幫助我。我因你嘅善良與看顧而歡樂，
你保護我，令我安然無恙。我能夠有生命、有氣息、有力量、有喜樂，完全都係因為你對我不離不棄嘅同在。主啊，教導我活出討你喜悅嘅樣式，引導我行喺公義嘅道路上，令我能夠站立得穩。你係萬物創造嘅主，喺生命中混亂嘅時候，你仍然令到萬事穩固。我唔配你嘅恩典，但係你仍然白白咁賜俾我。喺你嘅良善同埋憐憫當中，你扶持我嘅軟弱。當我有壓力嘅時候，你喺我身旁安慰而且加添我力量。神啊，我頌讚你嘅名，因為你配得我一切嘅感謝同埋愛。我緊握詩篇第128章第8節嘅應許：你出你入，耶和華要保護你，從今時直到永遠。主啊，我相信呢個應許會臨到我嘅生命，你保護我出入，免受各樣嘅傷害同埋危險。雖然每一日都有屬靈嘅爭戰，但我感謝你親自作我嘅盾牌，抵擋一切嘅邪惡。感謝你保護我，免受一啲睇唔見嘅攻擊。喺我失望嘅日子，願聖靈提醒我。神啊，求你引領我腳步，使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我得益處，幫助我每一日更加信靠你，倚靠你，因為你必繼續引領保護我。主啊，感謝你賜下聖靈嘅引導，你嘅智慧幫助我決定、行動同埋言語上做出正確嘅決定。感謝你鞏固我嘅心思意念，感謝你今日一切嘅經歷同埋功課，感謝你嘅話語提醒我。腓立比書第4章第6節：在任何事上都不要憂慮，然而要在一切事上藉着禱告和祈求，以感謝的心，把你們所求的告訴神。神你所賜嘅超越人能所明白嘅平安，會喺耶穌基督保守我嘅心懷意念。神啊，感謝你讓我能夠經歷呢個超自然嘅平安，亦都求你加添我信心，令我能夠勝過眼前嘅挑戰，亦都求你幫助我學會退一步，讓你喺我嘅生命中奇妙嘅工作。主啊，赦免我曾經得罪你嘅地方，潔淨我，俾我一個新嘅開始。當我禱告嘅時候，求你拿去我心中不潔同埋不義，幫助我專注喺天上嘅事。而家我預備休息，求你安靜我嘅靈，平復我嘅心思，賜俾我平安。主耶穌，願你差遣使者守護我同埋我家人，懇求你嘅天使四圍安營，令到一切邪惡冇辦法進入，冇辦法傷害我哋。當我躺下休息嘅時候，我宣告箴言第3章第24節：你躺下必不懼怕，你躺臥睡得香甜。求你拿走我心中所有嘅恐懼同埋疑惑，賜俾我從天而嚟嘅平安。當我身體休息嘅時候，求你堅固我嘅靈，潔淨我嘅心思，拿走我對明天嘅憂慮，提醒我每一日都喺你嘅手中。唔好俾我為明天而感到煩惱，令我專注喺你今日喺我生命中所作嘅工。主啊，我心裏得盡安慰，因為你從來都唔瞌眼瞓，亦都唔會疲倦。我將我嘅靈、魂、體全然都交託喺你手中。你知道我嘅需要，亦都必按你嘅旨意成就最好嘅事。當今日呢一切結束，我求你繼續看顧我。聖靈啊，求你充滿呢一度，
讓神嘅同在圍繞我。主啊，感謝你垂聽我嘅禱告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如果呢段禱告能夠觸動你嘅心，請你喺留言中寫下阿門。我祈求呢個禱告入邊一切嘅祝福都臨到你嘅身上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與平安常與你同在。